各位同學大家好，歡迎大家收睇輯短篇喎。咁呢輯短篇主要咧就會講翻個課題啦，就係關於一個叫 linear equations in two unknown set。我哋咧中文咧就會叫做一個咧二元。咁就呢一個位置啦 ，linear equations 咧我哋就會叫做一個一次方程嘅。OK， 二元一次方程啦。咁我哋咧如果英文嘅話 two unknown set 咁其實都好直接㗎啦。個意思就即係話啦，我哋一條方程裏邊咧當中會牽涉到兩個嘅未知數嘅。咁就中文啦，我哋會特別少少啦，我哋就會叫做一個二元嘅。咁元嗰個意思咧，當中咧就會講到咧就話二元咧就即係話有兩個嘅未知數咁解嘅喎。OK， 咁二元個意思啦，就即係講緊咧有兩個未知數嘅。咁視乎翻一條方程裏邊啦，有幾多個元啦，有幾多個元素啦。咁我哋就會稱之為幾多個元嘅方程咁樣樣㗎啦。咁一元方程就有一個未知數，二元方程即係有兩個嘅未知數咁解嘅。咁linear equations 啦，咁我哋就係一個叫做一次方程啦，即係話當中咧成條嘅方程裏邊啦嘅所有嘅未知數，所有嘅項咧個次方咧最高去到一次嘅啫。咁個意思就係咁樣樣嘅。好啦，咁我哋咧首先啦，就linear equations嚟講咧，我哋咧會分兩個類別先啦。咁兩個嘅品種啦。第一個品種咧，其實我哋中一嘅時候已經接觸過㗎啦噃。咁呢一種咧就會稱之為一個叫 linear equation in one unknown 嘅，即係話咧係一元一次方程嘅，當中就會牽涉到一個嘅未知數嘅啫。咁舉個例子啦，就譬如話好似一個叫做 x 加3等於5啦。咁我哋咧會係其中一個例子咧，就係關於一個一元一次方程嘅。咁當中個未知數咧就都係一個未知數就係 x 啦。咁而嗰個次方亦都係啦 ，x 咧最高次方都係去到一次嘅啫。咁我哋咧就稱之為一個一元一次方程啦。又或者係我哋有一個叫做8減3y等於6咁樣。OK， 咁亦都係一樣啦。我哋都會見到當中咧，成條式嚟講咧，最高嘅次其中一個未知數得一個未知數咧就係 y 嘅啫。咁最高次方咧都係去到一次嘅啫噃。OK，再舉多個例子啦。譬如話3m 減翻1/2啦，等於0嘅。OK， 亦都係一樣啦。我哋會見到當中咧有個未知數 m 咁樣樣啦。咁其中一個未知數唯一一個未知數嚟嘅。咁亦都係一樣啦。就話呢個未知數咧個次方都去到一次嘅啫。咁我哋就會將佢稱之為一個叫一元一次方程嘅。好啦，咁我哋咧點樣為止啦？就叫個 linear equation in two unknowns 啫。咁叫二元一次方程咧。咁當然啦，就話成條式嚟講咧會牽涉到咧有兩個嘅未知數嘅。咁譬如話而家有一個叫做3x 加 y 等於5啦。好啦，由呢條式嗰度咧，我哋都會見得到㗎啦，就係話咧，成條式當中咧有 x 又有 y 兩個未知數啦。但係我哋亦都會發現，不論 x 又好 y 都好啦，大家個次方都去到一次嘅啫。咁所以咧，3x 加 y 等於5咧就係一個嘅二元一次方程嘅其中一個類別啦。好啦，又或者係我哋有一個叫做3m 減翻2個 n 加1等於0嘅。好啦，又係啦，我哋會見到喺呢條方程嚟講啦。當中有 m 又有 n 嘅兩個嘅未知數，咁二元㗎咯喎。大家 m 又好 n 又好，大家個次方都去到一次嘅啫。咁我就亦都會將呢個咧歸納於呢一個叫做二元一次 linear equation in two unknowns 嘅類別嘅，得唔得先？好啦，咁我哋咧叫做簡單介紹咗啦，就話咩叫linear equation in two unknowns 同埋呢個 one unknown 嗰個分別之後啦。咁接住落嚟咧，我哋想探討翻一個問題嘅，就話對於一條 equation 嚟講，我哋咧就想做一個 solve equation 嘅動作。得唔得我哋嘅目標其實咧就係話對一個 equation 嚟講啦，我哋就想做一個 solving 嘅，即係話一個解方程。咩叫解方程咧？就即係話咧要揾翻咧就一啲嘅 unknowns，令到咧就係可以咧解得翻成條方程嘅意思嘅。咁我哋咧首先咧就由第一個類別開始咧就着手做咗處理嘅咯喎。咁譬如話而家咧我想嘗試咧就 solve 呢一個叫做 x 加3等於5啦。OK， 咁即係講緊啦 solve 嘅意思就即係話咧我哋需要揾翻咧就係 x。究竟等於一個點樣嘅數字嘅，得唔得先？即係話啦，究竟 x 有一個等於一個點樣嘅數字，令到佢加完3之後啦，左手邊咧加完3之後咧，同右手邊嘅數字5咧係一模一樣嘅。咁我哋就想嘗試揾翻咧呢個 x 嘅數值出嚟嘅。好啦，咁如果我哋真係要揾翻 x 嘅話咧，咁我哋咧首先咧就會做一個移項啦，就係將個加3調過去右手邊啦，我哋就會有5減3嘅。最後我哋就會得出咧 x 咧就會等於2呢一個數值嘅，得唔得先 ？x 咧就會等於2嘅。好啦，咁所以啦，我哋就係話啦，其實2呢個數字咧就會係 OK。咁到時啦，我哋就話啦，2呢個數字咧就會係呢一條方程嘅一個 solution 嚟嘅，得唔得先？但係留意翻呢一度啦，就係話咧，我哋每當咧解一條一元一次方程啦，最後尾解到個 x 嗰個未知數嘅數值出嚟嘅話咧，而嗰個數值咧其實就係呢一個成條方程嘅唯一一個答案嚟嘅，即係話當我哋揾到 x 等於2，代完入去之後2加3等於5咯喎，咁其實我哋唔再可能咧揾到另外一個數字咧，加完3之後亦都會出到5嘅，得唔得先？咁即係話一旦我哋揾到 x 係2啦，
加完3係可以出到5，即係解到呢條方程嘅時候，咁即係話咧以呢一個數字啦，就會係呢一個1元1次方程嘅唯一一個解嚟嘅，得唔得先？好啦，咁跟住有別於咧就係1元1次方程啦，我哋就去到2元1次方程嘅時候啦，咁其實咧我哋就會發現到啦，其實佢會同1元1次方程咧係會有少少嘅分別嘅，就係關於咧就係尤其是去解方程嗰個部分啊，嗰個關於咧就係嗰個解嘅數量係會同1元1次方程係會有少少分別嘅。咁譬如話舉個例子先啦，咁而家咧我想對住呢個3x 加 y 等於5去進行一個 solving 嘅，得唔得先？好啦，咁我哋當中咧就即係話咧，我哋需要啦，就係要揾翻啦，就係 x 啦，有啲乜嘢，同埋 y 亦都係要等於一個點樣嘅數字，令到我哋將 x 同埋 y 嗰兩個數字代完入去呢條式嘅左手邊。計出嚟嘅數值要同右手邊係一樣嘅，得唔得先？咁呢一個咧就我哋嘅目標嚟㗎嘛，亦都係 solving 嘅一個 equation。好啦，咁我哋如果就係對住一個2元1次方程嚟講啦，如果我哋要解方程咧，就唔可以單單咧就依靠翻好似1元1次方程咁，透過一啲簡單嘅移項變換咧，就去揾翻嗰個未知數出嚟嘅。因為咧而家同時間咧係存在緊兩個未知數，即係兩個嘅變數嘅話咧，咁我哋咧就唔可能再係好似之前咁樣嘅做法㗎啦。咁所以如果喺呢個位置嚟講啦，我哋而家最初步嘅就話對於一條2元1次方程去做一個 solving 嘅話咧，首先我哋就要對住其中一個變數咧，就做一個定位先嘅。舉個例子啦，譬如話我而家咧就將咧當中咧成條方程嘅其中一個未知數 x 咧就定咗佢個位置係1先，即係定咗一個數值係1啦，固定咗佢啦。咁我哋就想嘗試去揾翻啦，就話當 x 都係1嘅時候，對於呢個2元1次方程嚟講，y 或者係幾多咧？咁我就想知道呢樣嘢嘅噃。好啦，咁所以啦，如果我哋咧一開始就話咧當 x 都係1嘅時候，咁我哋咧就將 x 都係1咧就代翻入去呢條式嘅入邊，即係3乘1啦，然後就再加翻y 等於5嘅。得唔得先？咁從而咧就去解翻咧y 出嚟嘅。咁我哋好快咧就會計到咧 y 其實就即係5減3啦，我哋會得出2呢個數字嘅。好啦，咁換句話嚟講就即係話當 x 等於1，y 等於2嘅時候，我哋代翻入去呢條式嗰度咧，我哋就會有3乘1加2等於5嘅，啱啱好會同右手邊嘅數字係一樣嘅。咁所以咧，我哋就會用呢個方法咧就去揾到啦。原來1、2咧就係呢一個方程嘅一個根嘅一個解嚟嘅，得唔得先？好啦，咁為咗方便去表示翻啦，就話呢一個係一個嘅解啦。咁我哋咧通常都會用一個序偶形式啦，即係一個 ordered pair 啦，就話一個括弧啦，中間有個逗號嘅，就會係擺兩個數字咧喺呢個逗號嘅左右手邊，分別咧就係將 x 嘅數字擺喺逗號嘅左邊。逗號嘅右邊咧，我哋就會擺 y 個數字嘅，即係1、2咧，我哋就會將佢擺落去呢個括弧呢個括弧嘅入邊啦，攞個逗號咧就隔住咗呢兩個數字佢咁用呢一個叫 order pair 嘅形式咧，就係標示翻就係呢一個嘅2元1次方程嘅解嘅，我哋一般嚟講都可以。好啦，咁我哋到時就話啦 ，x 等於1，y 等於2，代完入去係可以滿足到呢個方程噶嘛，咁所以我哋就話啦，1、2呢個 order pair 咧就係 solution 啦。好啦，咁到時我哋就話啦，呢一個1、2咧，其實咧就會係呢個2元1次方程3x 加 y 等於5嘅其中一個嘅 solution 嚟嘅，得唔得先？話到明其中一個咁，即係話佢可以有機會有第二個嘅 solution，即係有第二個組合俾我哋揀啦。就話我哋點樣可以揾到第二個組合咧？咁其實個做法都一樣嘅啫。首先咧，我哋亦都係一樣，我哋咧係可以將 x 咧，亦都係代翻一個嘅固定數字先。舉個例子，譬如話將 x 咧今次係代做3咁樣先算啦。好啦，咁如果我哋將 x 代做3嘅話咧，咁我哋見 x 代3入翻條方程入邊噶咯喎。咁我哋就會有3乘3，然後咧再加翻 y 等於5嘅，得唔得先？好啦，咁最後尾 y 咧就即係3、3歸9調過去減啦，我哋就會有5減9。我哋最後尾會係計到-4嘅。好啦，換句話嚟講，我哋會發現有第二個組合啦，就係話當 x 等於3，y 等於-4嘅時候咧，亦都係一樣代翻入去呢條方程3x 加 y 等於5咧嘅左手邊嘅位置度啦，亦都係會同右手邊一樣會出到5呢個數字嘅，得唔得先？好啦，咁到時咧，我哋亦都係用翻個 order pair 啦，就係叫做3-4，OK？ 就話呢個3-4咧，亦都係 is also a solution of 呢一個方程啦，就係一個3x 加 y 等於5嘅，得唔得先？3x 加 y 等於5
嘅，就係3負4咧，亦都係其中一個 solution 嚟嘅。好啦，如此類推，咁我哋咧按照翻呢個咁樣嘅做法咧，就話隨住你將 x 代咗一個定咗一個唔同嘅數值，咁你會發現啦，我哋用翻相同嘅代入嘅方式咧，我哋都會揾到咧就係唔同嘅 y 值出嚟嘅。對於呢個方程嚟講，咁所以喺呢一度嚟呢個位置嚟講咧，就想帶出個概念啦，就話對於一個二元一次方程就係一個 linear equation in two unknowns， 得唔得先？我哋揾出嚟嗰個解咧。唔單單咧，往往係得一個嘅，有別於咧就係我哋一元一次方程。我哋一元一次方程咧，我哋只會揾到唯一一個解嘅啫，得唔得？一旦你揾到之後咧，咁永遠都係得呢一個數字係呢一個方程嘅解嚟嘅。但係去到二元一次方程啦，就係一個 linear equation in two unknowns 嘅時候咧，我哋就會發現啦，好多時候我哋揾到其中一 pair 嘅數字啦，係可以代表呢一個嘅二元一次方程嘅其中一個解啦。但係咧，我哋會發現咧，就話其實呢條方程咧係可以有唔同咁多個唔同嘅組合嘅，得唔得先？總之你肯試嘅話咧，咁我哋其實會發現啦，就話一條二元一次方程咧係可以有無窮無盡咁多個解嘅喎。好唔 OK 先？好啦，咁所以喺呢個位置嚟講咧，咁啊想帶出個訊息嘅啫，就話對於任何嘅 linear equation in two unknowns，OK，即係一個二元一次方程啦，佢擁有嗰個嘅 solution， 即係解嘅數量咧，其實佢係有無窮無盡咁多個嘅，得唔得先？無盡個解嘅呢一度。到此為止咧，咁我哋咧就首先啦，就先講咗啦，就係一個對於一個二元一次方程啦 ，linear equation in two unknowns 咧，同埋呢一個嘅 linear equation in one unknown 嗰個嘅分別啦，同埋咧最重要嘅信息啦，喺呢個位置嚟講咧，就想講翻，就話對於一個二元一次方程，我哋其實揾到個解咧，我哋係如果要揾嘅話咧，其實佢數量上嚟講啦，係有無窮無盡咁多個嘅喎。好，我哋先睇睇啦，就係以下呢個例子先咯噃。咁啊，首先一開始咧，我哋就 consider 啦，就係呢一個嘅 equation 咧，就係一個 2x 加 y 等於9啦。咁啊，一個嘅 linear equation in two unknowns 係二元一次方程嚟嘅。咁啊，首先咧，佢就話啦，我哋需要咧就係完成咧以下呢個表啦，就利用翻呢一個嘅方程，就話當 x 咧佢俾咗一啲固定嘅數字我哋㗎，佢就話當 x 咧係負2啦、2啦、4、5呢4個固定嘅數值嘅時候，咁對於呢個方程嚟講啦，佢個 y 嘅對應值咧會為我哋帶嚟一個點樣嘅數字咧？我哋需要揾翻出嚟嘅。咁啊，另外咧就話當你揾到晒之後啦，咁我哋就需要寫翻低啦，就話嗰4個嘅解啦，嗰4個嘅 solutions 嘅，得唔得先？好啦，咁首先咧，我哋都示範一下點樣啦，就去揾翻咧就話 y 個對應值出嚟㗎咯噃。咁啊，首先第一個先啦，就話當 x 係負2嘅時候，咁對於呢個方程嚟講，會為我哋帶嚟一個點樣嘅 y 值咧？我哋就話啦，首先就係 x 等於負2嘅時候啦。我哋就將 x 都係負2咧，就代翻入去呢個方程嗰個 x 嘅位置嗰度。咁我哋咧就會有2乘負2加翻 y 等於9嘅，得唔得先？好啦，咁啊最後尾啦，我哋代翻 x 都係負2入去之後啦，成條方程剩翻低咧個未知數 y 嘅啫。咁我哋到時咧就可以揾翻 y 呢個數字出嚟嘅噃。咁啊首先咧，我哋呢個負4啦調過去咧，就會有負4加 y 等於9。好啦，最後尾減4調過去變加4咧，我哋最後會計到係 y 咧就係等於一個13嘅數字嘅，得唔得先？13嘅數字，咁啊就填翻落去啦。就係當 x 都係負2嘅時候 ，y 就係13嘅。好啦，接住落嚟咧，我哋就要睇下 x 都係2嘅時候啦，咁 y 又會等於幾多咯噃？我哋亦都係一樣，將 x 代做2入翻呢條 equation 嘅 x 位置嗰度，我哋就會有2乘2加翻 y 等於9嘅，即係4加 y 等於9。好啦，我哋將個4調過去，我哋就會有9減4，即係5嚟嘅，得唔得先？y 咧就會計到5呢個數字嘅，咁啊就填翻個數字5落去嘅啦噃。好，咁啊跟住啦，亦都係一樣 x 等於4嘅時候啦 ，x 等於4嘅時候亦都一樣啦，見 x 代4入去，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2乘4加翻 y 等於9嘅。好啦，8加 y 等於9，最後尾我哋就會計到 y 咧就會等於1嘅，1呢個數字嘅，得唔得先？好啦，最後尾一個啦，就係當 x 係5嘅時候，咁一樣啦，咁啊見 x 代5啦，咁所以呢個位置嚟講咧，我哋就話啦，當 x 等於5嘅時候，2乘5再加翻 y 等於9嘅，10加 y 等於9，最後 y 咧我哋就會計到9減10，即係唔夠減啦，係-1嚟嘅。好，最後尾我哋就會發現 y 嘅對應值咧就係-1呢個數字嚟嘅，得唔得先？好啦，咁啊到目前為止咧，我哋就將呢一個 2x 加 y 等於9嘅其中4個嘅 solutions 咧，我哋就建立咗出嚟啦，分別就係-23、25、41同埋5負1嘅。咁啊為咗咧我哋方便咧去表示翻咧，就話呢4個嘅 solutions 啦，呢個嘅二元一次方程嘅4個 solutions 咧，咁我哋咧就喺呢個答翻問題咯喎。嗰4個嘅 solutions 咧，我哋就會咁樣答啦。OK， 咁啊嗰4個 solutions 咧，分別就係用翻個 order pair 啦，個嘅序偶形式去標示翻嘅。咁分別咧就係-23、
第二個咧就係25啦，第三個點咧就係41嚟嘅。好啦，最後尾一個就係5負1。好，咁啊到此為止咧，咁啊就先將 A part 咧題目要求嘅就話將呢個二元一次方程嘅其中4個嘅 solutions 咧，咁我哋就建立到出嚟啦。好，咁啊跟住啦，我哋就再睇埋 B part 噶啦噃。咁啊 B part 嚟講咧，我哋就需要驗證一下啦。而家俾出一個點啦，一個 ordered pair 啦，一個序偶就係叫6負2嘅。佢就問一個6負2咧，可唔可以成為呢個 equation，即係 2x 加 y 等於9嘅其中一個 solution 咧？咁我哋一般嚟講啦，如果我哋想探討翻咧，就話俾出嚟呢一個點啦嘅數字可唔可以成為呢個 equation 嘅 solution 嘅話，個解嘅話咧，咁一般嚟講，我哋要做一個 checking 嘅。個 checking 就係話，我哋就需要將呢啲數字咧就代翻入去嗰個方程嘅適當位置度去做，究竟可唔可以代完之後係可以做到 put x 等於6啦，喺呢個位置 y 等於-2入翻去嗰條 equation 嗰度。跟住可唔可以做到就係話左右手邊嘅數字係可以一樣呢個局面咧？得唔得先？好啦，咁如果我哋發現就話將 x 等於6同埋 y 等於-2代翻入去呢個二元一次方程啦，就係呢一個叫做 2x 加 y 等於9。代完入去之後，發現左右手邊原來係一樣嘅喎，咁即係話呢一個點咧就會喺呢一個6負2咧就有資格成為呢個 equation 嘅其中一個 solution 啦。咁如果我哋發現代完入去之後，左右手邊係做唔到一樣嘅效果嘅話咧，個數值上係唔可以 output 到一個同一個相同嘅效果嘅話咧，咁我就會話呢一點咧係冇資格咧成為呢個 equation 嘅其中一個 solution 啦。即係個做法咧，我哋就係咁樣樣嘅。好啦，咁所以咧，我哋而家咧就嘗試咧就去驗證一下，究竟呢一點可唔可以有資格成為呢一個 equation 2x 加 y 等於9嘅其中一個 solution 嘅咯噃。咁啊，首先呢一度嚟講咧，我哋首先就將呢個 x 代做6 ，OK，y 咧就代翻做-2嘅，入翻去嗰條方程啦，就係 2x 加 y 等於9。好啦，咁我哋咧就分兩邊去做。首先左手邊做一次先，左手邊見 x 代6，見 y 代-2，咁所以咧我哋就會有2乘-6， 2乘正6 ，OK， 然後就再加翻咧就係負數，一個負數啦，就叫做-2嘅。好啦，咁呢個位置嚟講就即係12減2，最後尾我哋就會計到10呢個數值嘅左手邊，得唔得先？好啦，然後右手邊嘅位置咧唔使計數嘅，因為右手邊本身已經係一個數字嚟㗎啦，右手邊本身係一個數字9嚟嘅。好明顯，我哋發現左手邊同右手邊計出嚟嘅數值係唔一樣嘅，一個係10，一個係9，咁所以導致到啦就係話，基於左右手邊係唔可以營造到數值上一樣 ，OK， 咁所以導致到咧就係呢一個6負2唔可以成為呢個 equation 嘅。好啦，咁啊基於咧就左右手邊唔一樣嘅時候啦，咁我就話啦6負2咧係唔可以成為呢個 2x 加 y 等於9呢個二元一次方程嘅其中一個 solution 啦。咁啊到此為止咧，咁我哋咧就簡單示範咗啦，點樣利用翻呢一個嘅圖表嘅方式咧去揾翻就係一個二元一次方程嘅部分嘅 solutions 啦。咁另外就係探討翻就話究竟有一啲點俾咗我哋，可唔可以點樣可以驗證到佢係一個 solution 啦 of 一個嘅 equation 嘅。